2026美妝護膚空空想。榮登小編 Top 3嘅面片，佢敷30分鐘都唔會乾。收懶唔想護膚就用佢。每次買爽膚水咧都會諗起佢，每朝咧用佢嚟抹下面咧，閉口同粉刺真係少咗好多。利智乾肌人美色，佢係真係走寶，換季過敏缺水就用佢。啱前我哋係未有得賣嘅，但係如果佢呼聲高嘅話，我哋就努力揾佢翻嚟。轉季敏感有咩事咧，都會拎翻佢出嚟用，做翻最基本嘅保濕咧，又零刺激性。所以屋企真係要有佢傍身。翻工之後殘咗好多，用完佢之後皮膚真係冇咁暗沉。之前就係特登飛去日本買佢嘅，我嘅人參粉底液真係又貼又潤，乾肌嘅朋友一定要試下。有冇都試下呢啲？碎粉空瓶已經好癲，仲有兩盒都係空瓶，品質咧都係超幼啦，個底妝係唔會結塊嘅。最緊要開閃光燈咧係唔會令到你塊面白到成隻鬼咁啦。Fan 嘅眼線回購咗 N 咁多次，最推介買11同埋15號色，畫出嚟咧佢係好自然嘅。眼妝如果好易用或者化妝新手咧係絕對可以試下。春日換新季5重優惠節上節，逢星期四準時搶無門啦，88折優惠碼，記得醒水準時落單啦！